www.1clicksoeasy.com 1click radio， 只要一 click 就係咁簡單 ，so easy。我點先知道我可以攞到幾多按揭呢？點解申請按揭要揾專業房屋按揭顧問呢？同銀行有啲咩分別㗎？申請房屋按揭需要符合啲咩條件啊？我第一次買屋，係咪有好多特別優惠㗎？咁多樓房買賣嘅問題，咁就要聽實一 Click Radio 每個星期二播出嘅樓房按揭101啦。我何潔文同嘉賓主持 Alan 宋一良會為大家解答唔同嘅樓房按揭問題嘅，千祈唔好錯過啦。www.1clicksoeasy.com 一 click radio， 只要一 click 就係咁簡單 ，so easy。每個星期一班時事評論主持都會喺華山論劍碰面，佢哋個個唇槍舌劍，論盡天下正事。華山論劍，節目主持陳華雄，嘉賓主持周成康。各位聽眾大家好，又係華山論劍時候啦。咁啊，繼續係由我陳華雄喺度同大家主持嘅。另一位咧就周成康。冇錯，咁啊見到聽到周成康把聲咧，大家都知道啦。今日都係講香港啦，咁事實上啲喺即係香港係好大件事啦，叫做清場啦。你記唔記得晚食完飯，晚飯之後就步要響部電腦嗰度睇現場。啊，真係，我淨係睇啲短片嘅啫，淨係知道嗰啲棍拗下咁樣啊。即係短片咧就俾人話有啲係即係針對性又 cut 精華片段啫，我真係覺得。但係你睇現場咧就冇走雞噶啦，係咪？咁啊乜嘢都見到啦。係，咁你見咗幾日，你覺得點啊？即係嗱，其實今晚咧就你話再要講佔領唔佔領，應唔應該佔領，應唔應該撤咧？我睇到。雖然今日只得我同你兩個喺度，就唔會有咩火花。係啊，但係咧，我覺得今日講得太多啦，大家都覺得即係沉。咁我想從兩個角度睇呢件事。好啊，邊兩個角度啊？係香港嘅新聞自由。係明。你作為一個即係資深嘅新聞工作者，我睇你都好痛心疾首。咁啊，我講個題目先啦。第二。嗱，頭先我哋講，我冇講啊，係你講嘅啫。你話睇見啲警棍橫飛咁啊？警棍啊，真係橫飛㗎。嚇，絕不少許啊。嚇，咁咧就警棍橫飛，有啲人會話，因為啲警察都係即係好大嘅壓力，都值得同情嘅咁。嗱，我咧想從另一個角度去睇咧，就係so far啦，已經有兩個警司，一個被起訴、拘留。一個咧就係已經被調職，呢個都係警隊裏邊嘅高層人員，一兩個咁嘅例子。咁究竟呢兩個警司會唔會反映到今日香港警隊裏邊嘅文化？咁呢個咧，然之後即係大家要去關注。係，咁我哋由兩個題目逐個講起先啦。先講新聞自由啦。咁正如頭先周成康講，即係作為一個我即係做咗25年。26年嚟緊嘅一個新聞工作嘅崗位嚟嘅從業員嚟計，人生冇幾多個25年嘅。我會覺得今時今日香港嗰個新聞自由度啊，同我當初88年入行嘅比較咧，真係唔可以話差天共地啊，都係一個真係不堪回首啊！即係實際上嚟講，即係你話係咪真係好明顯見到一啲嘢係即係要將新聞記者即係擺喺度即係邊咧？唔係，我哋冇見到。但喺某程度上，你要尊重喺新聞採訪工作嘅個前線嘅人員嘅新聞工作者裏邊咧，係有一個帶有少少尊重嘅情況嘅態度睇咧。呢個咁嘅觀念去睇嘅話咧，係完全係已經冇咗，即係冇晒啊！可以話完全係已經係失去咗。當初我哋做前線記者嘅時候，即使89年64。我哋走住去，即係喺個前線度影嗰啲，即係人流，即係嗰個即係去抗議嘅一啲人嘅嗰啲個潮流嘅時候咧，即係同先講同警察嘅關係先啦，大家都係好和諧咁啦。當然係，即使係某種程度上啊，我哋都要面對唔同嘅人嘅時候，我哋都會咁樣保持一個大家係
即係做工作喺一個係反映現實嘅一個角度去睇嘅時候咧，係完全冇抵觸嘅大家。咁但係今時今日我睇到即係好多情況喺今次呢個清場事件裏邊睇到，針對某啲傳媒，我就覺得絕對係有針對性咯。你話針對蘋果日報，針對Now TV，我唔覺得係有即係好明顯地即係話係好針對，但係某程度上我會感覺到大家嗰個即係警察處理方面咧係有少少針對呢啲我覺得可以去到一個係唔聽話嘅傳媒咯。咁即係嗱，咁唔聽話還唔聽話啦。咁頭先我好似即係遲咗些少嚟出門口咁，就睇緊電視咧，就係話蘋果日報嘅記者。咁呢個咧根本已經唔係話即係針對性。你如果即係根據呢個唔係被拉嗰位記者講嘅嘢，另一位同一時間喺嗰度現場採訪嘅另一個記者講嘅。你可以話喂佢一面之詞，咁我哋都係姑妄聽之啦。基本上啦，係警察砌佢生豬肉。喂，話佢掂過佢啲槍，話佢意圖搶槍，呢啲係好嚴重嘅罪名嚟喎。係啊，唔係話你講咗之後就咁啊，又冇行動冇性。你如果係佢咁有攻擊性嘅，要搶你槍啊咁嘅話，係唔係咁容易就咁就放咗佢咧？咁你呢啲警察咁嘅態度，呢啲咁嘅言論，根本已經係當咗係全香港人咧，我中意點講就點講，我中意點做就點做，你依家係奈我唔何，係咁嘅態度嗱。即係你頭先講好多短片啦，呢啲短片就當然你唔會響即係是但台睇到。係啊，咁但係咧呢個根本網上咧亦都唔需要一定係電視台啊，或者係傳媒，然之後先會拍到咁嘅video。成街都係人，個個揸住個手機，即係一有咩事講咧，就可以影咗即係半個鐘頭唔夠啦，即係上 YouTube 全世界睇到噶啦。咁嘅情形之下，嗱，即係頭先我講嘅其中另一個嗱，即係光明磊落、暗角打鑊嗰7個我都唔好再講啦。即係就講翻前兩日呢個前晚旺角呢個警司，你響睇到佢咧，即係同第三世界揸住支長藤條去驅趕人群咧，係冇分別嘅。你睇到啲人咧，根本已經行緊，呢並不是話即係戴晒口罩啊、戴晒頭盔啊呢啲所謂嘅激進分子，而係普通行街。哇，唔好忘記喎，係梁振英呼籲大家去旺角即係購物嘅。咁啊，梁振英啊真係好做足一個即係毛澤東嘅好學生，引蛇出洞。叫咗人去上旺角咧，然之後咧就搞啲咁嘅清場行動。你睇到佢揸住啲警棍咧，係咁嗱，你講嘅咋？係咁警棍橫飛，係咁鞭落去啲人嗰度。喂，作為一個警司，當咗幾多年差，受過高等教育，點可以即係完全咁即係冇人性做啲咁嘅嘢㗎？嗰啲唔係牛嚟㗎，大佬，唔係暴民喎。係啊，而家即係即係如果即係就咁嚟睇啦，即係成件事。我感覺即係，因為我之前咧最開始嘅時候，就50幾日前，即係開始即係佔領運動開始嘅時候咧，有啲朋友都已經喺個Facebook 度講話，好擔心，即係呢個後果就係一個警權濫用嘅時候啊，即係警察濫權嘅時代開始。我就話未必嘅，因為嗰個時代都嗰日嗰初頭仲未睇到完全好清楚嘅畫面。但係如果你話就咁呢兩日睇個畫面咧，就係絕對係警察濫權時代嘅開始啦。絕對呢兩個字你用啦，我冇用到啊。但係即係我心裏邊想乜嘢，大家都已經好清楚啦。咁因為呢個咁亦都你講係響網上睇嘅片段咧，係多到你都可以講話你睇唔切睇唔晒。嗰個已經唔係一個個別事件，而係成個行動咧。你可能睇到咁嘅情況，好似拉黃之鋒咁樣啦。嗱，明明係即係大家群眾同警察已經相隔咗有成，當佢係有17、18尺啊，即係起碼都有個車位咁嘅。突然間有一個便衣嘅警探，真係一支箭咁飆埋去，就拉咗佢出嚟，就成班人就湧上去。喂，嗰個我唔理你當佢係
係即係示威分子又好咩都好啦，佢並冇咩激烈嘅舉動，並冇話向警察進行任何攻擊性嘅意圖。其實根本班學生已經去到如拉㗎啦。我睇你又好好地企喺度，嗱，你再唔慢啦，我拉你啦咁佢就企喺度啦。咁你可以揾兩個人行埋去啦，佢就會跟你出嚟㗎啦。但係你點解搞到咁樣？當然講到黃之鋒拉咗之後咧，黃之鋒話竟然好似行私刑咁樣揸佢嘅下音揸6、7次喎，你睇唔睇到啊？點解會做啲咁下流咁即係根本我都唔知點形容依家香港呢啲咁嘅所謂叫做警察嘅嘢。但係咧就亦都有啲朋友就同我講翻另外一個版本嘅故仔，就話即係最主要係話即係幫警察嘅故事嘅，因為都喺 Facebook 度講，就話即係幫警察講説話，就話即係其實佢哋都好唔滿意，其實喺成個事件裏邊俾抹黑嘅時候咧，就覺得佢哋唔係揸正嚟做，所以佢哋就喺某程度上係走到呢個極端。正如頭先你開始講嘅話，即係有啲即係警察嘅所謂即係嗰個情緒性嘅反應啦，即係唔係好專業地啊，咁啊就話呢個唔係代表一大批啊咁樣。我同呢個講法喎，即係你喺電視亦都睇到好多警察咧，仍然係非常之斯文。你就算好似嗰個警司用啲警棍打人咁啦，其他旁邊嗰啲警察咧都係用一個疏導性嘅，即係叫啲人行啊咁嘅啫，唔會好似呢個警司咁揸住啲警棍係咁亂咁掃。咁亦都見到亦都曾經有一個女警係好斯文咁叫到大家合作。我相信警隊裏大部分人咧，仍然做香港人嚟嘅，唔係呢啲已經即係同香港人已經係劃分界線嘅啲咁嘅公安。不過我諗某程度上啦，經過呢50幾日嚟計啦，咁就大家都有唔同嘅即係傳媒嘅報導咧，某啲情況之下咧，我相信係已經係直著有啲人嘅即係執法者嘅心裏邊咧，即係已經將定性咗。其實即係做警察，我諗大家都知道，最重要就係話就係公正不阿咧。係你話係即係一個好 professional 嘅警隊啊嘛。係啦，就係又用一個好正常嘅態度，但係對每個人，即係對你對佢都係一樣，唔會因為咁樣喺某程度上，我係認得係某個人物，唔應該有政治立場啊嘛，係咪？咁但係事實上而家我絕對相信喺一個撕裂嘅香港社會嚟講咧，有啲警官啊，甚至乎頭先講個某個警司啦。佢哋完全係將定性咗某啲即係所謂不反對者嘅人係搞鬼搞事人，就要嚴苛對待，即係要即係痛斥或者係痛打而後快。即係咁呢啲係唔淨止話係維持治安，呢啲係失去咗個判斷力啦，已經係對佢哋講。咁咧，我覺得，所以翻頭先講第二點度，即係嘅香港警察而家係咪警權濫用？話係濫用，因為呢個係一個撕裂咗個觀念入咗去咧，佢唔會咁易扭轉嘅時候咧，佢日後嘅執法裏邊咧，當然你可以話今次佢抽離咗，唔會再喺呢個崗位可能轉咗去第二個。但係喺日後無論任何情況之下，佢當佢對付就喺面對一啲反對聲音嘅時候咧，佢個態度出咗嚟咧，佢就會覺得佢要用一個好強烈嘅態度去對待嘅話，佢就會濫用佢手頭上嗰支警棍嘅啦。所以我就話呢個時代嚟嘅，呢個係變化緊。呢個根本又經過呢啲咁嘅事件之後啦。如果你話你警察係可以事後咧回復正常，但係其他香港人係會點樣諗咧？唔會嘅啦，唔會翻去做即係舊時咁樣。已經令我諗起一個，我唔知你哋兩位後生仔，仲記唔記得呢個名詞？咩名詞啊？60、70年代我哋叫警察係啲咩嘢？有排爛仔。有排爛仔就聽講，你再好多人都已經唔記得咗啦。再少啲，我真係冇辦法答對嘴。咁我覺得即係某小處啦，我自己都係覺得係都會即係會有趣情況，佢會越嚟越惡化咯。尤其我覺得頭先我翻去第一個點就係你第一個點就係新聞工作者嗰度咧，係會針對性咯。所以今次你話，琴晚你話蘋果個攝影記者，佢俾人撳咗落去之後咧。即係佢已經好明顯，即係如果你話佢人哋唔當佢係記者，即係好似你話，即係嗰個話佢襲警或者搶槍嘅人嚟講，佢可以唔當佢係記者嘅話，咁我又唔覺得佢即係有邊忽係唔似記者咯。即係當然你話記者冇識影，但係
即係唔好行出嚟，即係應該有記者證噶嘛，唔係話完全冇適應噶嘛。我睇到另一條片，另一個着便衣嘅警察立咗個記者證，佢轉頭咧就即係懶咩咁。我頭先唔覺意攞咗你啦，而家俾翻你啦咁。係咪真係唔覺意啊？你估？就係你咁嘅情況啦。咁我哋休息翻嚟繼續討論呢個題目嚇。歡迎閣下嚟臨10號茶餐廳。你好，請問想點咩菜呢？我哋今日個 special 係殷勤嘅侍應服務喺呢度揾唔到。哇！呢度裝修好靚喎，個座位又坐得舒服。一流嘅餐房環境喺呢度都揾唔到。哇！焗豬扒飯、肉醬意粉、風沙雞翼，正。色香味俱全嘅美食喺呢一度更加揾唔到。咩都冇嘅，呢間咩鬼茶餐廳嚟㗎？係10號茶餐廳啊，小姐。咁呢度究竟有啲咩㗎？問得好，呢度有2位大廚，就係我肥龍同埋我阿神。每個星期我哋都會緊貼天下大局，搜羅世界各地嘅趣聞軼事，仲有最新潮流趨勢、科技新知，同埋好多生活實用貼士。總之信息一籮籮，保證你滿載而歸啦！咁正嘅茶餐廳喺邊度啊？只要每個星期三上網到 www.1clicksoeasy.com 1click radio 就可以收聽到肥龍阿神10號茶餐廳。1click radio 身在家國，心係香港。華山論劍。好，翻到嚟華山論劍第2節，咁我哋咧繼續討論呢個警察濫權同埋即係對付新聞工作者嗰度。咁你咪有嘢講我即係講翻，即係我仍然相信，即係大部分嘅警察咧，仍然係即係都，就算唔係話去放軟手腳做嘢，即係唔聽上司命令，但係起碼咧都唔會話好似少部分咁，你就見到呢個窮兇極惡。你望到佢雙眼係即係嗰個兇狠嘅相咧，係令到大家心寒嘅。係好得人，即係問題就係話咧，呢樣嘢喺50幾日前咧，仲未咁明顯化。即係即使當晚你話發出去彈，即係唔錯嘅，嗰個都係上層，可能係某一即係最高層嘅一個錯誤嘅指令，咁下邊一定執行。咁我睇唔到嗰個嘢係影響到即係而家個氣氛。但經過呢5幾日咧，嗰個氣氛係完全唔同咧，就係喺中層，甚至乎喺即係高中層啦，即係中層方面啦，甚至話反而嗰個情緒咧就係比較上，尤其係年紀大少少嘅咧，對學生或者係對反對即係抗議運動嘅人士咧，嗰種態度係好決絕地咧，要即係嘔之而後快。嗱，我頭先講嘅即係你睇到嗰個兇狠嘅樣啦嚇，咁亦都有一條片咧，係影到幾個相當年青 baby face 嘅警察喺度自拍，即係你睇到佢係非常之好開心咁樣嘅。咁咧嗰張相嗰條片咧，就上邊咧就係呢4個好年青嘅警察，你同我影相，我同你影相，揸住個電話，下邊一張相咧就係菲律賓警察響康泰旅遊巴士面前影咗一張相嚟，就互相比對。即係當然香港人對菲律賓警察嗰件事咧係嗰個情緒咧係。因為係沒齒難忘嘅，你香港嗰20幾鐘頭，但係依家咧，你睇到香港有啲咁嘅年青後生嘅警察，我睇呢啲都係 PC 仔嚟嘅啫，因為好後生係咪 baby face 啊？同呢啲菲律賓警察嘅心態係冇乜大分別嘅。而家好似就係嗱，我依家旺角啦，我幾醒清咗場啦，你睇下，我哋要拍翻張相留為紀念。咁即係我都覺得個問題關鍵就係話，反而我想講翻佔領運動嗰個 point 咧，就係話咧，其實我自己好嚴格講，我認為咧，旺角區咧係唔應該，即係個佔領區係應該即係結束嘅。我一直都係咁講，可能我喺早幾集我都係咁講噶啦。咁所以問題咧就係話，
對於佔領區嗰個清場咧，我冇即係同你講話，我覺得冇乜需要討論嘅空間嘅，即係冇乜嘢好講，做咗啦已經發生咗，佢發生咗啦。所以成件事咧，我覺得頭先你講個係幾後生仔，我雖然我冇睇過嗰張相啦，但係我覺得對佢哋嚟講係解決咗一個問題咯。咁呢個反而我覺得拍照咧唔算係最令我覺得心寒嘅一件事咯。就係我覺得嗰個警棍橫飛先係令我覺得最難理解，因為喺旺角，你諗下，我哋成日去旺角，即係如果我哋翻香港都會去到旺角咧，人多係一個好正常嘅現象嚟嘅，即係唔好講話咁呢兩日發生咁大件事，呢幾日百幾日啦，甚至乎喺百幾日前，任何時間去旺角，我都從來唔覺得嗰度嘅人多係好異常嘅事嚟嘅。喺咁嘅人，即係當然係咁敏感嘅時間，你叫啲人早啲離開啊，咁樣呢個都仲係正常嘅。呢條片咧，其實咧我係琴晚食晚飯之前，先屋企人俾我睇，我睇到當日真係連飯食唔落咁滯。你覺得真係好難頂？即係我即係，因為我自己喺 Facebook 嗰度睇唔到。咁我奇怪點解即係其他傳媒咧都仲未有呢條咁樣咁離譜嘅片，即係睇到出嚟。咁我立即上 Facebook， 我寫幾呢個，我話依家呢個唔呢個係文明嘅恥辱。已經唔係話警察唔警察，即係我會覺得嗱，即係如果因為最近都發生咗啲，即係我諗喺美國都發生咗啲暴亂事件啦，都係好多即係話所謂衝突啊，好多放火啊，好多嘢。咁我又冇留心當嗰啲做咩社交媒體嘅報導咧，有冇講到即係話美國警察嗰種即係點樣去對付嗰啲示威者啦？但係我暫時都睇唔到一啲好明顯嘅即係語調或者一啲傳媒嘅講法咧，就話即係嗰個警察嗰啲情況係同香港警察係點樣？嗰個情況係相當唔同嘅。咁大家都知啦，喺美國咧就係好多地方嗰個種族問題咧，仍然有存在喺度。當然你俾翻你40-50年前已經係好多啦。咁但係咧，你唔可以否認呢啲咁嘅種族問題係存在。我意思就係將香港今次呢件事件去投射落去，即係大家唔好話比較啦，大家互相係對照下。我就係話咧，就係響美國咧，逢親有咁嘅事案發生嘅時候咧，受害嗰方咧通常都係黑人有色人種，而嗰個結果咧就係會有唔淨止係暴力事件，係有搶掠啊、焚燒啊啲咁嘅嘢。啲咁嘅連啲黑人嘅社區領袖都提出咁問題，喂，你唔妥啲白人啫，你點解要焚燒黑人嘅鋪頭、搶黑人區嘅嘢咧？咁根本呢個係好大嘅問題啊！咁所以你話見唔見到啲警察對呢啲咁嘅鎮壓嘅事情有咩好過分嘅暴力咧？嗱，你可以見到啦，喺美國好多時咧已經再唔係用警察噶啦，係用 National Guard 用槍嘅要。咁係用槍指住嘅，再唔係話即係攞支警棍咁嚟到可以驅散啲人。咁所以咧好難話將香港嘅警察嗰個情況同美國嘅情況相比。咁嗱，即係好就講翻呢個 Ferguson 呢件事啦。依家大家都話，喂，不論警察又好，抗議嘅人士又好，可唔可以每個警察都裝個 body camera？ 係聽過，亦聽過嚇。咁即係唔好再拗撬啦。即係好多時公有公説，婆有婆説。你當時係冇人響度做證，最好就係冚唪唥影晒。但係都有啲問題嘅。咁當然係，咁當然呢個唔係可以改，唔係完全解決呢個問題方法，但係起碼都有多一個所謂叫做即係揾證據都易啲啦，係咪啊嚇？不過你講開警察咧，我又講起最近即係又都講翻喺我哋身邊啦，呢個本拿比嗰條油管啦，嗰啲警察啦，我今日都啱啱睇完電視新聞，簡直係無懈可擊，即係呢個證明咗響美加港三地，我哋係幾咁幸福。當然，即係都我哋係幾咁文明。不論係抗議人士也好，不論係執法人士也好，我簡直都未見過都咁。如果係我哋係俾即係啲落後地區人見到，呢個簡直係非常之
我唔敢話卡通，但係都相當搞笑。我曾經都想過，即係喺當日，即係如果即係中佔中三子講公民抗命被拉嘅時候，我都曾經有幻想過一個咁嘅畫面嘅。呢個簡直係真係即係呢啲畫面係非常之美麗的畫面。當然即係如果即係嚴格嚟講，你咁比較，即係只不過我話咁聯想咯。即係如果真係當初，其實唔係你第一個聯想，我都諗緊㗎，係即係響三件事咧，係撈埋嘅時候，我就諗啊，哇！我響加拿大幾幸福啦！呢啲抗議嘅人士係逐個排隊去越過嗰條封鎖線，啲警察咧幾乎好似即係扶翻你上警車，跟住辦手續，跟住就大家過完。真係，如果呢個世界係好似我哋加拿大咁，就幾好啦，真係。咁係，我都即係有咁嘅感受，就係即係經過今次事件，特別係即係話，我哋住喺呢個地方都真係，唔好再投訴呢樣投訴嗰樣。美國感恩節咁嘅講，真係非常感恩啊要。咁但係即係翻轉頭再講翻啦，咁如果你話咁嘅情況發展落去嘅話，我真係好擔心咧，因為。而家聽完頭先對開始咁講啦，對於嗰個警方嘅態度咧，無論即係我諗成件事件，即係無論市民對警察嘅觀感，或者警察對示威者嘅觀感，完全咁樣喺對立面度做法，即係越嚟越激化嘅話咧，即係個問題就係好似變咗係而家就係變咗係一個游擊戰啦，可以每一日都響街頭係啦，有事發生係啦，咁即係再唔係集中喺一個區啊。依家已經再唔係話爭普選、爭民主咁，可能連日常生活裏度，普通市民一有咩唔妥，見到警察，哇！警察又打人啦咁，你即係同大陸嘅城管啊咁嘅，不過就唔好處，即係成件事變咗就即係有少少彎曲，即係轉變咗嗰個取態啦。呢個就變咗冇咗真普選嗰個態，嗰個討論啊。呢件事成見到真係將整個社會將啲人性係即係扭曲好緊要。係啊，咁咧其實我覺得，即係如果你話再討論落去嘅話，我當然都會即係繼續諗下。咁如果真係去到即係金鐘嘅時候，即係佔中啦。正式解決佔中問題啦！我相信，正如有啲觀察家講話，即係聖誕節前就會動手噶啦。我睇到可能都唔會等到咁耐咯，即係佢清完旺角之後就會清銅鑼灣、清金鐘。而家就要睇翻我諗喺香港嘅政治層面嚟講，考慮咧就唔係話即係話去即係旺角個事一丟淡咗，即係只要你一靜咗嘅話咧。就即刻會有發生跟住嚟嘅就係即係清理佔中，真係佔中嗰個運動嗰個結嘅情況。我睇即係一定唔會等得到聖誕節，因為咧你就算係嗱，其實佔中你如果係講佔中嘅咧，你應該係 refer to 佔中三子，佢哋三個人已經係即係話10月初。都會去自首噶啦，咁即係自首之後咧，就係嗱呢啲再有呢啲街頭嘅行動咧，就我哋係仲更加係會推到後噶啦。咁如果你係商學其他組織仍然係堅持留守嘅話咧，我睇你見唔到佔中三子嘅影。而家都算係我諗都係等緊呢一幕，即係佢哋正式。即係佢哋嘅任務就歷史任務就咁你睇下係即係商學嘅學生係會唔會作出一個退場嘅決定？我哋翻嚟再討論下，我哋先休息陣。你而家聽緊嘅係 www.1clicksoeasy.com 1click radio。喂，有油站啊，做乜嘢唔入油啊？個油燈着晒燈噶咯喎。嗰兩個街口間油站平啲啊嘛，我諗住去嗰度入噶啦。吓，你點知嗰度平啲噶？先知啊，你係去 One Click Radio 個網站咪知咯，就係咁 easy 啦。www.1clicksoeasy.com 每日即時更新大溫最低油價，而入去最新大溫油價專頁入面，仲可以掌握大溫唔同地區嘅最 update 最抵嘅油價，咁就可以慳錢入平油啦。check 完油價，順便聽埋1Click Radio 嘅節目 ，Good idea！
一 Click Radio， 身在家國，心係香港。華山論劍，翻到嚟華山論劍嘅第三節。咁我哋頭先阿周信康就講到，即係話雙學係咪退出？咁我睇翻最近呢幾日嘅報道嚟講呢，即係至低限度啦。我諗學聯就即係冇乜特別話想即係提過自己會退出定點樣樣。佢又即係話會轉即係推進，點樣推進發展？當然佢即係提嘅，仲有一個係升級行動，就去即係佔正總係啦。咁呢個咧，我睇我呢啲咁嘅老人家咧，就個個都真係領頭噶啦。當然後生仔有後生仔佢嘅想法，佢有佢哋嘅道理，我亦都即係唔想響度指點江山。但係咧，作為一個長者，對呢啲年青人，其實咧係出於愛護嘅心多過其他嘢。我都覺得即係話，未必佢哋係拎出嚟討論嘅，所謂嗰個升級版嘅行動，可能只係一個討論嘅一個層次咯。但未必係佢哋真係心目中係話會即係希望做到。咁今次即係如果我冇記錯啦，係第一次有一個政黨人士，即係民主黨黃碧雲，係直頭係話應該退，即係唔好再拖落去啦。咁我希望其他當然即係如果香港即係啲咁嘅老人家講咁嘅嘢咧，當然係俾人鬧到七彩咁。但係你要記住緊啲鬧呢緊，其實來來去可能都係一小撮嘅啫。咁即係呢啲咁嘅被稱為維穩啊、左膠啊之類啲咁嘅稱號啦，我哋即係大家可以冇所謂啦，你估我點叫就點叫啦。但係即係我哋從整個運動嘅發展咧，都應該係時候即係做第二樣嘢。我都有個同感咯，因為即係佔領運動對啲地情況啊。咁頭先你講啊，佔中三子就成日都已經講咗幾次話，我要去自首㗎啦。咁即係話佢哋都覺得係時候要轉成個即係局面要有個改變咯。依家即係其實香港政府經過928之後咧，佢係即係學得非常陰毒。即係佢唔會再同你咁樣去直接衝突。咁你旺角就因為有啲禁制令喺度，咁要執行咁嘅乘機，唔好食得唔好嘥啊咁嘅啫。咁但係金鐘嗰度咧，明有話要有執行禁制令啊咁嘅嘢。咁如果要真係清場嘅話咧，警察唔可以再用法庭嚟到去做藉口。你一係咧你就採取行動清場，咁你就拉人。咁咧我睇唔到即係梁振英係會好心到做呢啲嘢。即係你話佢唔係咁好心幫你清場。係啦，佢會即係等你哋自己即係繼續喺度等你。係啦，依家天寒地凍，你中意你咪瞓多3幾個月咯咁。不過我會覺得即係某程度上佢都要係頭先所以話聖誕節前解決嘅意思，即係話係可能12月初㗎咋，即係去到12月初佢都要即係踏入呢個真係聖誕節前嘅時間咧，即係對佢嚟講，如果真係仍然都有個佔中運動喺度嘅話，佢都係真係有啲問題嘅。冇即係啲學生你冇可能再拖到咁耐啦。你拖多1個半個星期，48日之後咧，我睇到即係你再唔當然如果係退場嘅話，咁就希望可以少啲暴力事件發生啦。咁如果你話佢哋真係覺得我唔退場，我仲要升級嘅添。咁如果你去圍政總，係咪會咁順攤？香港警察會俾你真係咁操班人去圍政總咧？我相信唔係嘅。不過始終我覺得喺金鐘呢個佔領區裏邊都係即係仍然都係用佔中三子嗰個原先嘅即係堅持嘅口號啦，即係和平啦。咁某程度上同旺角係有好大唔同嘅，即係一班嘅骨幹人士咯。雖然而家開始已經越嚟越能夠溝雜咗㗎啦，淨係講即係搶咪啊，即係講個大台啊，咁都已經好相對地係一個好難控制嘅環境都係
都係有勉強有個糾察嘅工作。我睇就算話係雙學同意清場啦，咁都只係大部分學生會離開啫。呢啲嗰小撮嘅激進派咧，我仍然會繼續撐落去，繼續係會好似旺角咁衝一輪，結果睇下又清，咁啊真係警察用武力清場之後咧，佢又睇下點樣打一輪遊擊，就係咁樣。係咯，即係如果即係你用即係旺角做一個所謂藍本嚟睇嘅話，即係7000，即係旺角都係冇7000啦，我諗而家都係4000警力嘅啫，今次都好似講緊。初嗰陣講7000，諗起話6000，琴日話4000，究竟幾多咧？就我哋都唔知㗎啦。咁但係你覺得話金鐘咧，可能佢哋可能會真係出動7000嘅，即係最上限，我覺得。即係如果以而家你話喺金鐘佔領區嘅留守嘅嚟講，應該都係我覺得都係幾百個嘅啫嘅。即係死硬派。係啊，我睇即係真係喺度過夜嘅人唔係咁多。你話如果係警察話係半夜要清場，咁咧係供你一個措手不及就好易就清晒。係，因為正如你頭先講話，即係而家唔係講緊即係用嗰個即係法庭，即係或者係嗰個即係嗰個法令嘅執行咧。就純粹由警察角度睇咧，佢真係可以用其他嘅制定，即係話你阻街都得噶嘛，基本上。係啊，咁但係即係佢硬係唔肯即係去清場，我覺得佢都有個顧慮咧，就係金鐘嗰個情況咧，就已經係一個世界性嘅，即係大家都關注咗好耐。譬如你嗰啲帳幕搭到一條街、二條街，咁你即係好似變咗好話唔好聽，差唔多一個旅遊景點咁啫。你話突然間你警察去清晒佢，我睇嗰個國際輿論咧係會有好多嘢俾你聽。但係我諗今次成件事都即係要有一個了斷咯，我始終覺得12月頭。其實呢個了斷應該就早了斷咗啦。咁我自己成日都同人講，上一次我哋都討論嘅。如果你話最開始了斷嘅方式就係即係用一個比較和平，頭先我哋希望盼望出現嘅。嗱，呢個亦都係我哋即係書生之見，即係坐到。但係實在係冇可能發生嘅。發牙痕嘅啫。你睇翻琴晚前晚，一樣學生都係坐喺度㗎。警察俾你坐咩？唔俾你坐。啊！佢而家唔拉你，即係趕你。咁你咁係點樣咧？即係我諗真係到時候先會見到發生咩事，但係我覺得即係如果你話10月初清場之後，我哋下個禮拜會即係會發生見到嘅喺畫面裏邊見到嘅嘢都隨時發生啦，即係要咁樣嘅啫噃。我睇即係響旺角可以見到嘅嘢咧，只會繼續見落去，唔會話即係暫時唔會減少。但係我諗最遺憾就係即係如果我哋呢個就係真普選嘅訴求就係變咗係真係變咗扭曲到而家都冇人再好似睇即係完完全全咁樣去深入去做一個咁嘅即係討論或者係做一個咁嘅划船希望達到一個咁嘅目的嘅嘢已經冇咗啦，已經過去咗啦嘅時間。呢個係大家唔想見到，但係其實亦都係大家第一日開始已經知道係嗰個結果係咁樣。咁係，不過如果成件事講睇到，即係如果唯一令我覺得最即係好多遺憾，但係咧最感覺到有少少即係心痛嘅就係話，即係有好明顯見到嗰個警察嘅形象喺度，即係已經即係喺事件事前事後對比嚟計咧，真係。即係唔使做民意調查都知道。你講如果或者係警察嘅形象咧，你就非常之克制。我而家講嘅係警察嗰個本質嘅改變，係過去嗰20-30年警察累積翻嚟嘅良好嘅記錄，係俾你一鋪清袋，都係最心痛嘅事咯。正至於嗰啲建制派話咩法治受摧毀嗰啲，我真係覺得bullshit到bullshit啦，已經講完都廢咗。如果講法治就摧毀嘅，咁不如講下點解我哋冇直選，點解即係立法會係會俾啲功能組別霸住咁？不如講下嗰啲啦，好唔好？唉，但係你話再講直選，即係我哋要真普選嘅訴求，
相信已經冇乜討論空間啦，唔使討論啦。我就當然係好絕望啦，但係絕望得嚟，亦都唔可以話即係完全翹埋手，就咁算數。即係有機會講嘅仍然要講，有機會同佢爭取，仍然要去繼續爭取，只係可以做到呢啲嘢啫。係咯，即係你見到而家冇乜好講嘅情況之下，變咗唯有可以睇下點樣佢完全，即係呢件事可以能夠即係喺最冇殺傷力嘅情況之下，最少殺傷影響嘅情況之下，最少流血嘅情況之下。係啊。咁但係個頭冇血啫。但係個心流好多血，睇唔到啦。好，咁今日討論到呢度為止。咁希望下個禮拜嘅發展就係冇我想象中最悲觀嘅情況發生啦。又係講翻嗰樣嘢，最好我唔使上嚟。唉，咁希望下次睇下討論其他題目啦。OK， 拜拜。拜。以上節目內容純屬嘉賓及主持人意見，並不代表本電台立場。天地有正氣，雜言不留言，下則為和樂，上則為日星。喂，你做乜響樹背正氣歌啊？咪一 click radio 咯。我都知佢哋好正氣，但係都唔使背正氣歌噶。唔係喎，嗱，個節目表寫住天地有正氣噶噃。哎呀，此氣不同彼氣啊！嗱，你應該讀成天地有正氣啊！每個星期四，肥龍出文同你介紹新戲，環觀北美票房，仲會喺電影大百科環節討論古今中外一啲對人生有影響力嘅新舊電影。咦，咁第日睇戲之前就一定要聽咗天地有正氣先咯。www.1clicksoeasy.com 一 click radio， 只要一 click 就係咁簡單 ，so easy。www.1clicksoeasy.com 一 click radio， 只要一 click 就係咁簡單 ，so easy。